今日又俾我喺獅山揾到咗一間環境咁好、專做順德菜嘅餐廳。晚上陪屋企人嚟食呢一間荷塘飯店啊，出品真係幾可以。除咗有特色嘅糖醋菜之外呢，仲有呢個本年度食到最靚嘅柴火煲仔飯飯焦，所有出品呢都幾 OK 嘅。下次呢，我一定會再嚟打卡第二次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南海嘅獅山啊，去食一間好正宗嘅順德菜。呢啲係咪叫做荷塘小屋啊？一夜雨聲涼到夢，萬荷葉上送秋來。呢一場雨咧真係落得啱啱好。佢呢個場地咧真係幾大嘅，中間咧仲有人喺度整緊呢個烤羊排同埋呢個柴火煲仔飯。嚟呢度第一個反應就係對住個荷塘食飯，好有氛圍感。睇咗個菜牌咧都係比較多經典嘅順德菜。喺呢個香橙骨同埋呢個陳皮之間，我揀咗陳皮。唔知點解咧，每次食順德菜嘅話咧，見到呢個拆魚羹咧，我都一定會點。可能係因為咧，佢屬於係順德美食入面咧都比較有特色嘅一個代表菜。佢呢個拆魚羹咧係比較稀少少嘅，食起身咧冇嗰種粉感啊，說明佢煮嗰陣時候嗰個芡係勾得比較少啊，入面嘅魚嘅味道咧會更加濃少少。糖醋咧就係將成個爐搬喺你面前，聽住啲吱啦吱啦嘅聲咧，食材咧由生到熟，全個過程咧都可以睇得到。食嘅就係呢一份啱出爐嘅新鮮滾熱辣啊！糖醋就可以令到嗰啲時間咧控制得啱啱好，掀開蓋嗰陣時候咧趁熱食啊，佢就會係啱啱好嗰個程度啊。外表係滑嘅，入面係爽嘅，佢嘅豉汁咪會淡少少，反而係香茅嘅味道會更加重啲。太汁茄子純粹係為咗個顏值埋單嘅，因為睇起身就覺得佢好開胃。呢個茄子咧，我係喺某團上面睇到佢個圖片咧，非常之有食慾，所以我嚟到第一個點嘅餸咧就係佢。呢個茄子咧係外表掛咗個芡之後去炸嘅，所以佢外邊咧係非常之爽汁嘅，感覺佢就係好餸飯嘅一個菜，可以媲美魚香茄子。我見每張台咧都會點呢個圍爐陳皮叉燒啊，同平時嘅叉燒最大嘅差別咧係上面係滲咗陳皮碎。佢呢個叉燒咧係一直揾嘢去溫住嘅，所以咧無論幾熱食咧佢都係熱嘅。講實話，呢個叉燒咧，我口感係覺得係非常之好嘅，但係上面嘅陳皮味咧唔會特別重，佢只係有少少淡淡嘅果香味。我覺得做得比較好嘅原因係因為佢上邊我咧呢3條全部都係花叉嚟嘅，肥瘦相間，啱啱好嗰種部位。冇諗到最後上台嘅呢個煲仔飯啊，先係真正嘅壓軸登場。除咗佢料好多之外呢，我竟然可以見到咁完美嘅飯焦。我未見過咁靚嘅飯焦，金黃色好靚。我哋台山我今日俾翻啲飯焦，你都冇咁靚嘅。屬於係嗰啲米比較乾身，跟住臘味又好香嗰種，比較中意啲臘腸切得比較薄少少啊，食起身口感更加好。而且佢呢個飯焦好靚啊，係可以成個咁樣拎出嚟俾你嘅，成個中式披薩咁樣，可以咁樣搣住嚟食。好脆啊！最後埋單咧，一共係518蚊，食飽飽翻屋企。